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食譜係竹芋豬展湯，即刻睇下咩材料同埋做法先。之前有觀眾留言咧，想我分享下呢個竹芋嘅湯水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，仲派出我哋小幫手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小幫手帶我哋去買竹芋喎，邊度有竹芋啊？你帶我去睇下邊度有，你幫我搵下有冇？點解你要揸住個玩具去街市嘅？邊度？哦，係喎，呢啲14蚊斤，呢啲就係竹芋啦。我哋買幾條返屋企好唔好啊？好叻啊！小幫手，今日我淨係咧喺電腦揾咗啲竹芋嘅相俾佢睇咧，就帶佢去街市揾啦。佢真係揾到呢個竹芋喎。睇翻鏡頭咧，我哋咧依家濕溫水將啲豬展飛碎啦。係啊，我竟然冇用我最愛嘅鹹豬骨啊，因為咧冇時間去醃啊，今日趕住煲湯，咁買咗豬展啦。咁咧煲完豬展之後咧，點啲豉油食咧，好好味嘅豬展，好腍好正。有個位咧比豬展更加好味啦，就係咧老鼠仔肉啦。你同豬肉檔講咧，你話要豬展嘅老鼠仔肉咧，早一日同佢講句留定俾你，如果唔係咧，好早就俾人買咗噶啦。食過豬展嘅朋友就知道豬展好味啦，但係老鼠仔肉咧比豬展更加腍滑，更加好味。呢個竹芋處理咧好簡單嘅啫，搣晒佢啲衣啦，之後咧批咗佢個皮咁就 OK 噶啦。有啲人唔批皮嘅，但係我就中意批咗佢咯，因為始終有少少泥喺度咧，我就會批咗佢嘅。竹芋咧一年四季都有嘅，但係咧你唔係話成日喺街市度揾到喎，反而咧依家10月、11月啊嗰段時間咧就比較多啲啦。竹芋嘅功效咧有清肺熱啦、去濕利尿嘅功效，特別係小朋友咧肺熱咳嗽啊、小便赤痛咧飲就最好噶啦，大人小朋友都飲得嘅。除咗我哋煲湯咧，亦都可以愛嚟煲糖水或者炆嚟食都得噶喎。咁咧你煲完湯咧聞落陣味咧，好似竹蔗嗰啲味咁樣嘅。但係咬落去嘅口感咧就唔係好似竹蔗，竹蔗咧就有渣啦，吞唔到。咁佢就好似粉咗嘅竹蔗咁樣咯，佢吞到咬到嘅，好粉嫩嘅，就係咁啦。畫面見到呢個就係合掌瓜啦，記得咧佢邊邊嗰啲皮咧你都要去晒佢啦，同埋佢個核你都要起咗佢嘅喎。因為咧有時我工人姐姐咧愛嚟煮炒菜嗰啲咧，有時佢嗰啲皮咧去唔晒咧係有渣嘅，所以咧一定要去乾淨啲咯。合掌瓜好好嘅喎，佢有疏肝理氣啦、和中止痛、化痰止咳嘅功效。合掌瓜嘅果肉裏面咧含有好豐富嘅維生素 A 同埋 C 啦，佢有利尿啦同埋淨化血液嘅作用，仲可以增強你人體嘅抵抗力。亦都有醫書講過咧，就係對男女因為營養不良咧引起嘅不孕症咧都好有幫助噶。尤其是咧佢對男性嘅性功能衰退咧有良好嘅療效噶，所以咧男性食多啲都冇所謂噶，男女老幼都啱食嘅合掌瓜。今日嘅湯嘅材料咧就唔係話太多啊，同埋咧全部材料都係比較清甜，同埋咧我就冇醃到鹹豬骨，所以咧你啖湯煲好之後飲之前記得落少少鹽落自己個碗嗰度。點解我話落自己個碗嗰度呢？因為如果你煲湯呢，你唔係即晚飲晒呢，你就唔好落鹽落煲湯啦。因為如果你落咗鹽落煲湯，不停咁樣翻煲又翻煲呢，老人家講過啦，啲湯呢不停落咗鹽咁翻煲呢，就會上火，冇咁健康嘅喎，會燥少少啦。所以我屋企煲湯呢，每次落鹽呢都係落自己個碗嗰度嘅。因為小朋友呢，我就唔會落太多鹽俾佢嘅。因為小朋友咧，佢咧心肝脾肺腎啦，12歲之前咧都唔係話發育得好好啊，所以咧就唔好食太鹹嘅嘢啦，太濃味嘅嘢都唔係咁適合嘅。浸完果皮啲水咧，唔好嘥咗佢，倒埋落煲湯嗰度一齊煲。同埋果皮咧，如果你唔係用嗰啲15年陳皮嗰啲咧，你就最好去囊啦，因為咧如果你唔去囊咧，就有啲苦澀味啦。同埋咧，我煲親湯啲無花果咧，我都會咧剪開佢啦，等佢易出味啲嘅。咁啲食材你都係切細粒啲啦，咁我就煲湯咧，通常都唔會話好長時間嘅。咁咧大火滾咗之後咧，大火 keep 住煲佢10分鐘，先好轉細火冚蓋，因為嗰10分鐘咧好關鍵嘅吓。頭嗰10分鐘你 keep 住用大火滾佢啲材料，逼晒佢啲味出嚟咧，之後先轉細火慢慢熬佢啲味咧，唔需要好耐時間咯。煲湯已經好濃好好味噶啦。
好啦，煲湯已經煲好啦，希望你哋中意我今日嘅分享。片尾如果你唔趕時間，可以睇埋佢有小幫手啊！今日呢，去完街市呢，仲有其他事發生喎。小朋友呢，真係好似一個天使咁樣噶，好乖。佢今日無端端行街買竹戶嘅時候，見到花圃話要買盆花俾嫲嫲做禮物送俾嫲嫲喎。4歲幾嘅小朋友咁識氹人開心，我諗大個氹女仔都應該唔會差到去邊噶啦。揸實喎，俾邊個㗎啲花 ？OK。喂，你同我嚟街市咁多嘢買嘅，又要買玩具，又要買花嘅，點解嘅？因為咩啊？車好靚。咩啊？車好靚。你屋企好多車咯喎！你要買啊？小幫手咁乖，點會捨得唔買俾佢呢？買咗車送俾佢做禮物，而佢買俾嫲嫲嘅花，嫲嫲收到都好開心喎。我係小幫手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日日都好開心。飛來飛去，係啊！做咩啊？好搞笑個偷風，好搞笑啊個膠袋飛來飛去就好搞笑㗎啦。係啊，你睇下。OK，我睇下，係喎，飛咗去邊啊？Lottie 膠袋啊？飛來飛去就 Lottie 㗎啦。OK，go 啦。仲睇個膠袋，唔好行咁出馬路喎，危險喎，係啦。棉花棒啊！點解地下有棉花棒嘅？邊個曳曳周圍抌垃圾？好啦，行啦。拜拜。係啦。